我想跟住個問題係 CDB233個字嘅問題，咁啊針對其實就個技術與創新支持中心咧，之後就有收到2800萬撥款啦，其中16萬就俾個先導計劃嘅咁樣。嗱嗰個先導計劃咧就為期2年，就最多資助100宗嘅個案咁樣，咁就亦都係個知識產權個融資沙盒有3間銀行參與啦。兩個問題，即係我想了解呢，依家持有已經通過實質審查同埋獲批嘅即係專利中小企有幾多間呢？咁樣，咁而每年依家講話最多就係100宗嘅資助規模啦。有冇評估過潛在需求？即係如果100間係佔個潛在需求大概幾多到呢？咁亦都即係有冇考慮喺個先導計劃嘅運行期間，即係按需要適時去擴大嗰個規模呢？第二個問題就係嗰個知識產權融資沙盒，依家係3間銀行參與啦。有冇計劃就即係俾多啲金融機構甚至非銀行嘅金融機構參與呢？多謝主席。局長。想請處長黃福律生答。知識產權。係，多謝議員嘅提問。咁你問到個比較具體嘅統計數字，我而家就可能要未必有喺手上面。不過咧，其實我哋每年咧，如果係申請專利嚟講咧，有3種嘅。譬如一種咧就係叫做轉錄專利啦。其實我哋每年收到個申請咧，都係有萬幾宗嘅申請咁樣。當然有內地、香港或者內地啦。如果係原授專利嘅話，即係話直接喺香港做個實質審查嘅話咧，我哋上年係有幾百單嘅咁樣嘅申請嘅，都係一半半咧，就係一啲係本地，一啲就係外地咯咁樣。咁當然仲有短期專利咧，有唔同嘅情況咁樣。咁至於話嗰個潛在需求幾多唔多人申請？因為今次咧，我哋都係行出一個好大嘅一步咧，係嘗試係幫助嗰啲中小企佢哋利用到自己本身嘅知識產權資產咧，係去銀行做借貸嘅。咁問題一個最大嘅困難點咧，就係其實嗰個所謂個估值。即係究竟點樣知道價值幾多啦？其實我哋都外國有試過，但係唔係咁多成功個案。我哋想行出第一步，所以我哋有一個咁嘅資助咧，係能夠令到去聘用一啲專用嘅估值嘅人士咧去做個估值，而我哋係資助佢一半嘅金額咁樣。咁變咗我哋睇翻嗰個反應點樣咧，我哋先至可以有一啲比較具體啲嘅考慮。但係我哋根據過往同我哋創科企業界傾偈咧，佢哋好多都歡迎呢個計劃，佢哋都觀望究竟幾多呢一樣嘢佢個需求幾大咧？變咗我哋如果係成功受歡迎，當然有個空間可以做多啲呢一樣啦。咁所以我哋都要睇翻嗰個行出第一步先人先試睇做人點樣。至於你話沙盒嗰個部分咧，其實我哋同呢個金融管理局嗰度咧係合作嘅，佢哋係同銀行公會嗰度咧係揾一啲銀行，佢哋係願意去嘗試一啲新嘅嘢，唔係用實質資產做抵押，用其他一啲軟嘅知識產權資產，究竟作為一個參考，能唔能夠令到佢哋好有信心做一個借貸咧？呢個都係一個試驗嘅計劃。我哋當然有做得成功嘅話，係會做落去啦。